呢個係鳳爪，原價係23蚊，打完折咧10蚊零幾。餃原價26，咁啊打完折12蚊左右。煎過嗰部分咧就有少少脆嘅，咁裏邊咧就好嫩嘅。細個食到嗰啲味道啊，完全就係103張細台。觀眾大家好，哇，超級熱啊嚇！咁啊，我哋所在位置就係北京路啊，一個好耐都未嚟嘅地方。上一次嚟嘅時候，我都唔記得咗係幾時啦。咁而家放假，所以咧以往北京路都係多人，而家更多人。上天氣炎熱喎，咁啊梗係行商場㗎啦。我哋都行咗好多集商場，冇辦法㗎。外邊啊熱到爆炸，係啊，嗰啲晏少少先啊，7點鐘到啦，咁啊好行啲㗎啦。仲招兼職店員添啊！高中等同你20至26蚊1小時啊！個暑期工啊，因為到暑期，連我哋個女都去做暑期工啊！係啊，去邊度啊？麥當勞啊！麥當勞好平啊！係開心下嘅啫，你估為咗揾錢咩係嘛？唔係嘅，不過有啲冷氣又好啊！又係奶茶店啊呢度，呢個新開㗎，呢個係潮汕風味嘅奶茶店嚟嘅。仲有呢度仲有陶居，8點鐘開始，揾日朝頭早嚟飲下茶啊！8點係啊，因為其實嚟到而家咧，味道都唔重要，重點咧就係唔好咁熱嘅啫。最緊要夠冷氣嘅啫，其他都係次要嘅啊。天冷咧就廣州秋涼多好嘢食啲嘅。秋涼梗係爽。秋涼好嘅，大排檔就喺路邊食碟腸粉都好食啲。而家真係一路抹住汗一路食，冇必要啊！大家見我都少咗啊，係嘛？一係夜媽媽先出嚟。上次咧去早幾日我咪去泉州嘅，中午真係懶醒自己走出去拍攝，爭啲中暑啊！即係想嘔作悶嗰種咯，一定要飲多啲水啊！好彩佢係飲多咗啲水，咁啊同好多廣州市民啊，又或者遊客一樣啊，都係嚟行商場居多嘅，幾旺嘅商場。嗱，我哋連續3集去咗3個唔同嘅商場啦，咁啊有新有舊，有啲係天河嘅，你唔好理佢買唔買先啊，起碼有人氣啊！嗱，真買啊，有真買㗎，唔係講笑啊！嗱，阿妹妹咁樣買對鞋咁佢哋咧有啲咧可能係大學生放假，可能媽咪接個仔翻屋企啊咁。呢日咧我哋咪喺潮州嘅嗰個師範學院隔離咧，咪見到嘅好多大學生會翻屋企，包括我哋坐地鐵都係啊，有好多拉住個行李篋嘅，咁佢等阿爸揸車嚟接嘅啊。啲咧可能帶埋個細佬妹，即係阿爸阿媽帶埋細佬妹上嚟接個哥哥姐姐翻老家喎，咁咪梗係順便遊下廣州㗎啦，係嘛？就係咁啊！數據顯示你真係估都估唔到，其實全國咧，全中國啊，落中國內地啊，最多大學生嘅城市竟然係廣州啊！因為有大學城啊，可能翠華買2送1，下邊啊嗰啲菠蘿包啊，其實我通常咧中午咧都係食個包咁咪算㗎啦。仲有叉燒飯添喎，哇！個叉燒飯好吸引喎。咁啊呢邊係戶外行上去曬太陽嘅，唔好行呢度出嚟。咁茶餐好吸引新鮮製作嘅翠華，講到好似好少見到有翠華嘅。梗係嚟大陸。係嘛？梗係大陸嘅錢易揾，香港競爭太大。對於即係茶餐廳喺香港嚟講嘅話，內地都大，但係你同香港係冇辦法比嘅，咁多茶餐廳。唔係啊，人流多啊。嗱，你諗下啦，唔好講我哋，就算好似我先頭講咁，嗰啲大學生阿爸阿媽嚟到，咁你帶佢食啲咩？唔使落香港食個翠華，咁都唔係唔得㗎，係嘛？咁啊嗱，你試諗下，如果佢嚟自清遠嘅話，1000蚊已經請到一個人。係唔係？如果佢嚟自清遠嘅話，你帶阿爸阿媽食清遠雞咩？傻嘅咩？
清遠應該冇翠華係嘛？咪試下佢嘅樣樣試下啫嘛，係嘛？唔使專程落香港食啊，有道理。呢度4000蚊請到個人。講你要15,000啊嘛。15,000得唔得啊？開心到咩咁？2萬咯。即係最少啊！我係啊。咁你起碼咁你香港要2萬，呢度4000就係咁啦。係，都唔好講鋪租啦嚇。但係嗰個菠蘿包又係賣4000。係啊，係啊。所以咧，其實內地啊，反而嗰啲港式茶餐廳咧，仲有市場啊。香港競爭太大啊，消費又成本又高係嘛？但係呢度咧一樣係賣翻咁嘅錢。啊，老人家行咗去嘅都仲用住佢個大名啊，飲茶啊，仲多人賣鞋㗎啦。賣鞋㗎啦，外邊已經係北京路嚟嘅，我哋都太耐冇嚟過啦。有得賣玩具添，樂高。咁啊前邊就係買盲盒嘅，哇！中間仲有一個旋轉木馬喺度玩啊！而家啲商場都幾有諗頭，幾大競爭啊！有好多牌子啊嚇。佢係美國嘅，係咪？其實佢哋唔係美國做嘅，都係東南亞做嘅啫。咁啊，旋轉木馬呢度啊冇咁多人咯，冇上次咁多人咯。係39蚊一次，註冊會員就29蚊一次。咁啊開心嘅小朋友，行翻出去外邊戶外部分行下。我哋喺邊度食嘢？而家咁早未使食住5點先至行下先，行下北京路咁耐冇嚟過，係咪？上邊睇下，仲有麵包店啦，一樣係咁多人嘅，都幾肯使錢嘅。其實而家啲後生都係你話買車買樓唔捨得嘅，使呢啲，尤其係食方面啊好捨得嘅。度都有，我哋早幾日喺天河食嗰個有米足料啊。其實佢會喺旅遊區，即係遊客區擺嘅，佢唔會喺翻啲老城區。老城區佢賣咁嘅價錢咧，唔使做嘅，真係人均60蚊。但係你喺遊客區就唔同啦。大家有睇嗰集啊，坐得幾舒服啊！嗰啲嘢咧，即係你有得揀啊嘛。最緊要係有得揀啊，睇唔睇到啊？有啲平啊，有啲貴。呢度咧就係咩咧？之前有觀眾問過㗎啦。以前有個叫做麗都酒店咧，其實就係面前呢一棟樓啊，而家變成佢早疫情嘅時候重新翻新過嘅，而家就變到咁靚啦。有呢條路之前翻新中喎，而家都翻新完啦。係啊，中間嗰啲鋪咧都唔算拆晒，就嗰啲係臨時鋪嚟嘅，就好易拆嘅啫。嗱，變咗你又應該係咁嘅。呢度係飲奶茶咯，好生意啊！聽講話呢個鋪頭咧1個月啊，大家估下幾錢租金？50幾個，唔知係咪？我相信係啊。做咗一次，每次行過門口都要做嘅事情啦。大家估下係幾多錢？咁其實而家咧係淡季嚟嘅，早幾集咧都同大家睇過。如果大家唔怕熱，又或者你只有暑假先翻得到嚟廣州嘅咧，其實而家最着數咧就係住酒店。有早幾日咧喺花園酒店見過，也就係500幾蚊都有交易嘅，600蚊到。咁究竟而家呢度幾錢咧？佢都唔平喎，佢都好硬淨喎，價錢都要700蚊喎，仲係啊，都要700啊。咁啊睇你點樣揀啦。男人啊700幾咯。係。咁啊，如果你話咩交易會嗰啲咁，交易會嗰啲好貴啊，但係咁喎。花園酒店都係800蚊啦，你當係啊。仲係睇你點樣揀啦。咁啊，有人可能會話：花園酒店好舊喎。咁啊，呢度其實係裝修完1-2年啦，都可以嘅嚇。睇你點揀啦，同埋核心地段咯，北京路咁你一落嚟就北京路嘅最好啊呢個地段，而且咧2條食街匯聚。一個就惠福東食街，一個咧就係文德路食街。嗰啲廣告牌。係啊。特別嗰啲餐飲啊，哇！真係啊，咩大鴿飯啊，乜鬼死咁啊賣。
得都係太熱啦，我哋揾個地方坐坐，去飲下茶先。嗰啲風吹埋嚟係有風㗎喎，但係呢啲風咧係辣肉嘅，哇，好鬼刺激啊！晏少少先啦嚇。聽講話咧過兩日會落大雨，吹緊埋嚟啦。聽朝起身就係啦，唔知係咪啊嚇？咁如果聽朝起身咧係冇大雨咧，我應該會去一轉中山嘅。咁啊即日來回嗰隻嘅啫嚇。如果大雨咧就算啦。喺往北京南呢條路咧有好多餐廳嘅，上次我哋都試過幾間嘅啦。北京路呢度商場特別多，南面前呢度又有一間。咁再繼續往前行咧，就都仲係北京路嚟嘅喎。係啊，大家去嗰度睇下，嗰度有塊牌咧寫住係北京路。我喺呢度過去就係泰康路。我呢度又有向群啦。咁如果咧你哋嚟到北京路咧，即係好似今日熱到咁凄涼嘅，喂，梗係要入商場食嘢嘅話咧，我嘅推薦係去翻啲新啲嘅商場咯，因為佢應該當時咧就已經有申請到用明火煮食㗎，係啊，咁梗係明火煮食先好，唔通擺微波爐叮嗰啲好食咩？冇可能㗎，係咪？咁啊呢度我極有理由相信佢係會有明火煮食嘅，因為新開咁嘅商場，都係開咗半年到嘅啫。農曆新年嗰陣開始嗰啲鋪頭進駐咯，嗬。前邊嗰度點點心思飲夜茶啊，嗰度平一個字。咁啊附近呢度咧，除咗嗰間平咧，其實仲有好多㗎，好似呢個新開啦，啊不過就食辣菜嘅。呢度入去食炸雞翼咯。係啊，炸雞翼美榮粉店附近都好多美食嘅，新開啊！呢個有煲仔飯啦。咁其實咧前面仲有深圳最出名、最多人排隊嘅一個茶樓飯樓都喺前邊㗎嚇。咁越嚟越旺係好事嚟嘅。咁我哋去翻最舊呢間最平呢一間，我哋一樣啊，都係貪佢哋呢度又夠平啦，又有冷氣啦，係啊。首先睇下佢哋有咩食先啦。手撈土豆粉啊，有趣嘅。我哋已經點咗啦，泰式腐皮卷、薑葱撈麵，因為我見到好多人食嘅呢個。因為攞單先。仲有蘿蔔炆牛腩啦，我哋揀咗個煮瀨粉，你唔係揀瀨粉，點解剔咗牛腩嘅？我哋應該係揀瀨粉嘅喎，你剔錯咗。係啊，牛腩啊。牛腩啊，你想食瀨粉？冇問題。嗱，譬如好似呢個牛腩咁啊，超點26蚊，而家咧4點幾折，你當成5啦，即係13蚊啦，不到12蚊幾啦，咁啊好抵食噶。呢度係叫做點心自由咯，係啊，唔係財務自由啊，就唔使睇價錢嘅，因為你最貴都係13蚊一個。我又睇你食得到幾多個係咪？頂籠叫5個最貴嘅，咁你都係60蚊到嘅啫嘛，係咪？鳳爪我哋點咗個頂點23蚊，就叫個蝦餃，哇，真係夠多啊！同埋再點嗰個煎腸粉、蝦米腸粉特點，嗱我哋專揀貴嗰啲點嘅嚇，睇唔睇到？專揀貴嗰啲點，呢啲叫點心自由咯。咁同埋仲有呢度咧，都仲有好多點心，不過佢哋咧就可能冇照顧到啲遊客啦，有圖片會更好啦。茶位都唔貴啊，5蚊，茶黃廳7蚊，菊花茶7蚊。下邊呢條路咧都仲係叫北京路嘅，咁啊你坐喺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永東巴士啦，行嚟行去咯。仲有港車北上添嘛，呢部真㗎特斯拉。於查到咧喺廣州邊度可以俾港車，因為港車會叫歐標啊，即係佢行歐洲嘅標準嘅，可以充特斯拉啦。就係喺江灣大酒店嗰度有個歐標嘅，咁你嗰個手提電話地圖咧，你可以搜索㗎歐標，歐洲嘅歐標準嘅標，搜索試下揾唔揾到，揾唔到咧就總之喺江灣大酒店，即其實呢度係過少少嘅，咁就可以充得到電嘅特斯拉，香港特斯拉啊，淨係貨咁樣嘅。有啲南方電網嘅咧，今次我去泉州都係啊，佢係會專門寫住國標、歐標。國標咧，即係我哋呢啲國行嘅、國產嘅，即係其實都係國產嘅啫，都係上海做嘅啫。歐標就專門放歐洲個標準，就唔使你專門再買個舊嘢。如果你嗰個車特斯拉係有得成400幾嘅咁，充滿都夠翻香港有餘個餘㗎啦，係嘛？除非你
廣州去好遠，去北邊再翻嚟咯。如果唔係夠用㗎啦，我面前揀呢個咁啊，隨便揀嘅啫，我真係亂撳嘅啫。嗱，南方電網含歐標，睇唔睇到？咁喺石岐金英廣場就有得衝㗎啦。為咗方便各位港車北上特斯拉或者其他電車啦，唔係淨係貨特斯拉，真係不遺餘力嘅。錯啦，就係呢個。江灣陽光天地嗰度係一個商場嚟嘅，南方電網充電站通常做得呢啲咧，私人嘅充電樁老闆係唔會做嘅，試到佢瓜老襯嘅，一定係國企南方電網先至會用，一日都充唔到一部啦，陰公含歐標嗱，咁即是話咧，先頭我見到嗰部特斯拉港車嚟啊嚇，前邊白色嘅，應該就係去緊呢度充電啦。因為喺呢度過去咧，喺我而家呢度過去啊嚇，都係10分鐘車程就到嘅啦。一個送上嚟白牛腩，其實係唔使13蚊，12蚊幾，我哋當13嘅，嗰啲小數點唔計嘅。哦，早知整個粉先再。係啦，整個撈粉啊嗰啲。豬腸粉啊而家。食住先啦嚇，仲有個腸粉嘅我哋，即係啲部位幾靚，係喎。有筋有腩嘅，係喎，有啲係腩嚟嘅，抵食啊！試下先。上個北京我最抵呢間。唔係使得咁多人喺後邊排隊。嗱呢度，先頭我哋上嚟爭啲冇位喎，再晏啲啊嗱，真係會冇位喎。好腍喎個蘿蔔。佢啲味都調得幾好嘅，可以呢啲懷舊啲嘅做法咧，花椒八角啲味夠香，但係又唔會話搶咗。我都試過自己炆牛腩咧，啲配料落得唔啱咧，好鬼難食嘅，味太濃又唔得，啲味唔夠又唔得，咪水汪汪咁揾鬼食咩？蘿蔔牛腩26蚊，係啊。或者至尊蝦餃王都係26，咁但係一打完折咧13都唔使。因為你話想喺北京度，又要想話實現點心自由嘅，係。咁我呢度咯。即係最起碼我話俾你聽，有得選擇呢度，你選唔選擇係你自己決定㗎嘛，係咪先？或者你中意食煲仔飯咁咪對面咯，係嘛？嗱，好似呢一個咁咧。呢一個用家留言咧，一睇知係香港人咧，打繁體字，歐標可用，冇快充轉插上中山都唔怕。咁香港觀眾應該聽得明佢講咩㗎啦嚇？8毫子一度都幾平，8毫子一度嘅陰公。隔離仲有間好靚嘅西餐 cafe，中午嚟食完飯一沖 fit 晒，識玩嘅香港人就係咁。充電兼食飯，其實喺內地咧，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尤其係啱啱電車出嘅時候咧，就係推崇呢一種生活嘅，因為始終充電啱出嘅時候咧，唔算太快嘅。咁咪好多人咪最好嗰個商場就有啲嘢食嘅，咁然之後咧有充電嘅，咁啊再加埋咧就停車又唔使錢嘅。即係充電停車唔使錢，咁咪成個套餐一齊落，咁去茶餐廳充完啦，差唔多夠鐘走。因為內地就係計幾多度電嘅，唔係計時間嘅。慢啲冇乜所謂啊，係嘛？哦，有嘢食啦！呢個係鳳爪，原價係23蚊，打完折咧10蚊零幾。有蝦餃，原價26，咁啊打完折12蚊左右。中電遊人，你可以搭天鵝嗰種又得，咁你又有特價茶啦。呢個23。好似呢度咁咧，其實附近都開咗好多間新嘅啦。13蚊。飲茶我講好多間新嘅，但係都仲係咁多人嘅。你每個階層啦。哦，試下個蝦餃。咁啊正常啦，12蚊嘅蝦餃有少少黐皮你幫手啦，唔好要求到係幾飽滿嘅裏邊啲蝦，佢肯定係會有一個長處嘅係咪？嗱，咁你話全部都要長嘅就唔得嘅12蚊就唔長咯，得
32蚊咪長咯，係咪？好大粒，呢一粒蝦餃嘅長處咧就夠大粒，同埋啲蝦肉夠新鮮。係啊，加咗啲芹菜。咁啊個皮係薄嘅啊，咁啊細細個皮薄薄嘅皮包住啲蝦仁。佢哋呢度好似仲有得點餸嘅喎，同埋樓上咧有麻雀館嘅，好多人咁咪過嚟玩完兩手，打完幾圈咁咪有5隻鳳爪啊！即係佢切開5隻。都係咁嘅 size 啊，唔通成隻一齊咁啊？合理啊！試下個鳳爪先，都冇一層油啊嚇，係唔係一層油喺上邊嗰種啊？佢炸得都幾好㗎，係啊，同埋啲醬汁係幾辣下嘅，係就係廣州人嗰種辣咯，係啊，即係廣東人嗰種辣啊！接落嚟到呢個啦，靚唔靚？幾多年未食過嘅蝦米煎腸粉啊，夠晒懷舊啊！咁你嗰個蝦米腸粉就點落嗰啲豉油度，唔好淋落去啦嚇。點豉油？可以點啊嗰個？可以攞嚟點牛腩汁啦，佢決定點牛腩汁。你唔點冇味㗎，一定要點啲嘢㗎。你先，佢煎得都唔算太燶，咁啊真係細個見到嗰種蝦米腸粉嚟嘅，好少見到啊！而家廣州，因為呢啲賺得錢唔多，梗係食蝦腸㗎啦。係咪細個嗰啲味嘅？有米味。有米味，係啊。買佢都係來貨嘅啫，呢啲佢唔係自己做嘅，咁鬼得閒咩？係嘛？佢煎過嗰部分咧就有少少脆嘅，咁裏邊咧就好嫩嘅。細個食到嗰啲味道啊，完全就係好食，好少腸粉，好少餐廳會再做嘅。泰式腐皮卷，哇！真係夠。暫時我最滿意呢個。有冇搞錯？係啊。鳳爪幾好食。鳳爪好食，老婆中意鳳爪同牛腩。呢兩個都可以。都好。因為蝦餃俾佢做得好嘅，肯定。餃同牛腩做得好嘅都不少，但係咧腸粉咧不多。有啲咧街邊腸粉鋪做嘅，嗰啲唔係唔好食啊，但係佢唔係呢種做法嘅，佢係真係現場拉加啲蝦米落去嘅，佢就冇煎過嘅，呢種有煎過嘅。好食。煎完之後嗰啲葱嗰啲味咧，好香。落嚟到呢個幾錢啊？10蚊雞。10蚊啊！打完折。係啊，10蚊都唔使啊。10蚊都唔使，即係20啦原價，4點幾折，咁鬼大碟嘅。呢個係腐皮卷嚟㗎，泰式腐皮卷啊！我以為佢淨係嗰種得4條嗰種嘅，但係唔係咯。啊，不過剪得有啲馬虎啊！哇！點啲泰渣係有輕輕煎過嘅應該。佢似一種變咗種嘅春卷，但係就冇春卷咁熱氣同埋咁派。春卷裏邊全部都係嗰啲。都等咗好耐。嗰啲佢五香粉啊，各種呢個等得最耐係。因為裏邊感覺有啲魚肉。佢應該炸嘅，其實就腐皮卷。係唔係煎？應該係九膏嘅，所以咧佢咪隔離開咁多茶樓同佢競爭都繼續生存唔到咯。係啊，街邊都未有咁平啊！西華路街邊嗰啲一衣都未有咁平。真係嗰啲街邊都未有。因為每個階層都可以照顧到啊嘛。其實咧，內地就係咁啊，即係佢係你喜歡平幾平都有，你喜歡貴咧幾貴都有，冇錯。好似今日有位觀眾咧，個留言講到，哎呀香港啊打車冇辦法可以拼車㗎咁我話其實內地咧就唔係咁多人拼車嘅。但係咧確實拼車就真平嘅，咁但係拼車咧即係打的車啊，打的車，因為而家平咗好多，唔似以前，因為可以好貴。打的士啲。係啊。共享嘅啲都幾種啊。共享單車。嘅，跟住共享單車。共享單車都有3款，
係啊，電雞。咁你地鐵嗰啲唔使講啦，公交地鐵，即係我哋話齋有得俾你揀。有得俾你揀啊嘛，最緊要有得揀。係啊。係咪？好似啲茶樓咁，即係你話佢嘅質素攞嚟同葡萄乾比啊，嗰啲不可能嘅，不可能嘅嚇。唔係咁比啊。係啊。就算唔講啲嘢食，淨係講個裝修都比下去嘅。咁但係你話有得揀啊嘛，係咪？最終埋單65蚊8毫，係食剩嘅嚇，有埋個女啊已經。因為佢話打包蝦餃俾佢。哦，佢想食蝦餃係嘛？65蚊包呢啲叫做點心自由咯。我哋真係唔睇，淨係睇住自己食唔食得落嚟點嘅嘢，就冇睇價錢。食飽飽先頭嗰度都幾多後生，多遊客㗎，識食啊嚇。咁啊都係以本地街坊居多嘅。近北京南呢邊咧，就商場越嚟越多，我哋繼續行商場。呢個開咗半年應該都旺啦啩。大家有冇食過呢間鋪頭煲仔飯？我食過一次，唔算話好唔掂咯。咁啊，但係都係貨遊客㗎咯。咁佢又真係現煮嘅，佢唔係一坐低掃完碼就有得食嘅咁咯。咁但係咧就坐得舒服就肯定㗎啦，而家坐得幾舒服。咁同埋隔離咧仲有2間米芝蓮嘅食煲仔飯啊嚇。但係其實都唔算太貴，20零蚊，加埋個湯你都係30蚊，好經濟實惠啊！我呢個新店開張，仲有姐姐煲添，18蚊8隻，問你死未？我哋7月11號又嚟啦，年7月11號都會有特價，買嗰啲魚蛋啊嗰啲咁咯，10蚊5毫，18粒啊！呢個限時特價9蚊9添，哇夠晒平喎真係！呢個梗係好食，呢個好貴嘅呢個套餐。呢啲雙層芝士堡。不過咧，如果講到漢堡咧，喺廣州啫，其實佢係幾好食㗎，不過唔平咯。有雪糕啊，應該係吧？我哋入去問下。好啊好啊，有冷氣真係唔同。皇堡3件套29蚊8，限時特惠，係咪新店開張？可能係。咁我哋都入嚟買個雪糕食下啦，就係我哋嘅飯後甜品，不過用得幾快下喎，4蚊一個圍到，又幾滑喎，同埋甜嗰啲咯。呢個就係一個新開嘅商場，呢度寫住啊。上邊5樓仲有空中花園，應該我估係食西餐嘅，應該係啦。有和牛，呢個係食，呢個係食法國菜啊 ，fusion 啦，同埋仲有南乳添，又係動漫啊！個商場都要動漫先得噶咯喎，睇嚟唔動漫好難做落去，係咪？動漫館，慢㗎啦！喂，去中美食飯。呢個商場人氣唔算好火爆喎，都唔新啦，半年啦。半年㗎啦，開咗。有排啊！需要啲時間，需要啲時間。感覺佢嗰啲餐廳咧。佢唔係層層有喎，同埋佢自己隔離都已經有一個天河城，咁啊可能有啲飽和啦。係經濟好啲就經濟好嘅強嗰時就個個掛住去揾錢，更加唔行商場。係啊，你冇辦法而家。哦，上邊就係空中花園啊，冇冷氣嘅咩？好中意嗰啲商場上邊揾個地方出嚟空中花園餐廳嘅。哇！偷涼啊，好呢啲。呢個係食西餐嘅。哦，食西餐。哦，川菜。西餐川菜哦。屬於一種融合菜吧。係融合啦，咁啊飲酒開心個餐廳係，下次可以嚟呢度試下。呢個咁啊牛扒龍蝦餐4至5人啦，488咋，幾有氣氛，老婆都話。秋天可以坐戶外。秋天坐戶外。而家坐入邊 OK 啊。
幾舒服啊！望到個景幾靚，即係夠開揚啊！至於對面就係日式料理咯，山田應該係我睇過個字應該。有個蠟筆小新走嚟走去，應該放題嚟嘅。和牛做火鍋啊，嘥啲喎！和牛梗係燒㗎啦，攞嚟。要落咗幾級樓梯，呢度竟然仲有等位嘅，究竟又係咩回事咧？都係餐廳嚟㗎呢度。哦，呢個鳳小館順德菜，就喺呢度啦，順德菜。咁啊，呢個環境係幾好嘅，裏邊一定有冷氣，冇冷氣即係10蚊碟都冇人食啊！呢個係黑毛節瓜，而家當造，又或者酒香鵝肉煲啊！要等位喎，咁喺呢度落翻去咧，其實就係向群啦。隔離都仲有幾間餐廳嘅，幾舒服呢度。至於呢個就係食茶餐，我嗰啲年輕人食嗰啲煲仔菜。我哋第一次上嚟真係好少行商場。如果唔係熱到咁交關，我哋都唔會嚟商場。其實都發掘到幾多好嘢。係啊，要慢慢行先知。佢呢啲新嘅商場咧係可以明火嘅，佢當時設計嘅時候就係做到可以明火，唔係揾鬼租咩？嗱，你話租唔租啊？係嘛？一下邊向群咁，如果你唔俾佢明火，咁佢點做咧？又仲有呢個係冇做㗎啦，係嘛？呢個關嘅門咧，嗱下邊就向群啦嚇，順德菜要排隊，仲有呢個又係先頭樓上嗰個嚟嘅，佢應該係分咗2個地方做吧，我估呢邊就健身咯，24小時健身。哎呀，都係食完要健身啱嘅。19蚊啊！191啊！月卡嘅私教啊！我講真係越秀區啊！成個越秀區咧，近呢10年咧改造得比較好嘅就係呢度附近嚟嘅，即係太平沙呢度啦，全部都係俾粵海集團攞晒嘅。咁啊商場㗎啦，我哋而家呢度啊，樓上就住宅㗎啦，我面前呢度就係住宅嚟嘅。有得咁舒服嘅咧，越秀區咧就係呢一度咯。嗰個方向大南路啊，細個就住嗰度㗎啦。咁下邊就應該係萬福路，如果我冇搞錯嘅話。係啊，彎彎地，太康路嗰邊咧，海珠廣場方向，但係嗰棟樓係一德路。東華廣場呢度睇唔到，佢遮住咗。廣霸喺嗰度咯，嗰個位置。嗱，你如果改造，你改造呢一點改造啊？點樣收翻啲地啊？唉，好難㗎，好難嘅。整個廣州就越秀同舊荔灣啊，真係冇得喐。荔灣都仲有芳村啦。啊，芳村啊，全大改啦。芳村啊，而家就可以啊，改得。新起嗰個樓盤，嗰度叫咩話？咩啊？嗰度白鵝潭嗰度好稀有啊！10萬啊，啲人啊！喺廣州咁近望得到江嘅冇啦，所以其實嗰度係好好賣嘅。同埋嗰度附近仲會有好多配套，又有三澳啦，又有萬象城啦，仲有咩？太古匯咯。太古匯啦。太古里啊定太古匯？唔知啊，嗰個唔重要。太古里啊。咁咧，仲要佢係廣州市中心唯一重車，最後唔係重車，最後係可以望得到個江嘅。望到江，佢嗰條商場嘅定位就係重車啊！哦，即係貴價嘢啊！高端貴價。係啊，所以你諗下，你唔改造你就做唔到呢啲啦。冇錯，唔通仲拆大同路咩？點拆？大同路拆晒。大同路咪拆，就淨係拆得到啊！領展咯，就係得呢一棟冇。係啊，呢啲產權咪保留咯，好難嘅。產權複雜，有可能有啲係移咗民，我哋嘅觀眾。賠俾你又唔多。唔係啊，嗱，譬如你唔係啊，你拆咗佢咁賠翻一棟嗰啲正正常常嘅屋，你好過住呢啲舊嘅係嘛？係啊。
有好多係工房嚟㗎。係啊，最主要有啲工房。佢冇產權，但係佢有俾住時咧嘅有一啲咧係以前嗰啲華僑嗰啲房啊，移晒民，有一間屋又拆成幾間嗰啲啊，好難揾得翻。呢度咁珠江路整咗幾多年啦，唉，粵海集團啦，全部喺度攞晒啲鋪頭、啲地起屋。呢啲又屬於啊遊客又食本地。哇！103張細台，要等咁多張有排等啊！唉，百幾位又去。最旺場呢個對面飲茶因為算。對面好過啦。唔係人哋山長水遠坐高鐵嚟到，下一次唔知幾時嚟廣州，你唔排佢都要排啦，係嘛？我怪唔得咁多人排隊平啊！蒸帶子12蚊8一隻，多寶魚68蚊一條，可以試下喎。就算係波士頓龍蝦都係188一隻啫。下次我哋都食下先。食下啫，係咪？我哋好少嚟呢間向群啊。係啊。但係呢一間咧就真係旺中之旺。係啊，算旺啊！佢起碼冇舊鋪咁殘啦，啲裝修。你知唔知喺二沙島啊？嗰間執咗笠嗰間咩咩魚咩天啊？唔好講啦，係。就係因為嗰個隔離開嗰間向群啊，你明佢講咩？即係嗰間好出名嘅，就攞好多獎嘅，咩5鑽嘅，又話咩粵菜咩精神發源地核心之一嘅，咁咧就執咗笠嚇。但係點解咧？原來就係因為隔離開咗間向群，係嘛？開咗間向群，所以嗰間執笠。執曬。佢嘅意思仲要話，因為咧而家啲物價唔係物價，唔俾聚餐啊！邊個話唔俾聚餐啊？公務員啊，或者啲政府單位賴得係賴，不嬲都唔俾㗎啦，傻嘅。以前可能俾啊嘛。以前俾嘅咩？咁啊唔知啊。俾啊咩公費嚟食，搞到咧佢冇生意，咁啊執笠啊，佢算死。傻嘅，我做緊國企嗰陣啊，已經唔俾啦。仲要讓我哋嗰啲係邊度唔邊嗰啲國企都唔俾啊。佢又夠膽話喺隔離開間向群啊！唔係，因為開咗間向群。講明咧，而家廣州咧做生意飲食啊，最緊要平，好容易執咯。你好似小北，喺度落去。向群啊，街坊飯堂啊。例如係啊，類似街坊。所以點解吉之島啊嗰啲廣州人咁中意去就咁解啫嘛。係啊。反而開萬象匯嗰啲得唔得㗎？即係講緊時候個芳村嗰啲嘢。不過嗰啲唔係我哋諗，係嗰啲有排蝕都仲頂得順嘅。但係你買得嗰幅買得成10幾萬一方嘅人，就可能都會買。係，因為我哋唔係咁有錢，我哋唔知啲有錢人點樣嘅心態㗎嘛，係咪先？因為你買得成10幾萬一平方嘅，咁佢買一啲大嘅。不過唔係喎，有錢人反而中意踎街邊食魚蛋粉，仲有間糖水鋪添，都幾舒服喎坐得。喺影片裏邊我費事講啦，通常我會好少會咁做。喺泉州咧食嗰個糖水咧真係一言難盡，即係可能嘅大家對糖水理解唔到。不過咁嗰度坐起身咧就好涼冷氣，好舒服，同埋影相好靚嘅，呢個係真嘅。但係如果講到糖水咧，佢係一個豆腐嚟嘅，咁然之後咧嗰啲豆腐咧食落又有少少酸味嘅，咁啊冇問題嘅，因為我冇肚餓。咁然之後咧佢有少少出咗水嘅。我都成日喺度思疑緊，究竟係咪應該係咁嘅？咁啊食咗嗰啲豆咧，就係喺嗰啲豆腐嗰啲出咗水咁樣浸住咁嚟食嘅，同埋唔甜嘅咯。哇！真係一言難盡，可能應該係咁樣先啱嘅嚇。我唔識嘅啫嚇。至於糖水都係翻嚟食翻啲有帶冰嗰啲冰沙嗰啲啊，好食啦嚇。因為終於冇咁曬啦，我哋行翻去北京路，咁啊慢慢往公園前地鐵站坐地鐵走人。晚上開始多人啦，一定要有動漫㗎啦，類似。嗱，即係後生啊，咁我哋女都係咁嘅啫嘛。好啦，著到就係咁樣咯。係啊，著到咁樣出街咯，幾可愛嚇。終於而家冇咁熱啦，7點啱啱過咗，
一樣係咁多人，應該嚟講係越嚟越多人。呢度咧唔同話早幾日我到泉州嗰啲咧，就算先頭啊，即係未收熱頭咧，都係冇咁熱嘅。可能裏邊有冷氣啩。價真係唔同喎，咁熱都咁多人。今日都唔係星期六日。係啊，今日星期三嚟咯。係啊，工作日啦。啲人放假。唉，真係。放假咁咪嚟玩咯，好多人啦拉住行李篋嘅。有啲係帶細路仔嚟咯。帶細路仔放假咪玩。真多人，好似行花街咁啊。都一半啦嚇。廣州啊，旅遊啊真係誇張。係，旅遊業好興旺，一個好開放嘅城市嚟嘅，唔會話好保守啊！見到呢啲廣告又話咁又話咁啊！一啲本地嘅餐飲，猛咁投廣告。超級多人，我哋一直往前行，經過大佛寺咁啊去坐地鐵咯。因為呢度有兩個地鐵站，一個就先頭，我哋行嗰兩個商場隔離啦。行花街啊！邊有人着短袖衫行花街咧？唔講你可能以為今日係咪差唔多農曆新年啦。農曆新年？只不過今年農曆新年比較熱咁解。係而家係平日啦。係，今日仲要好熱添。仲要成40度嘅高溫。係。哦，呢兩個鋪終於租咗出去咯喎！呢個啊，早啊要趕走嗰啲，係啦，嗰啲穿珠仔，係啊，變咗呢兩個咁咪啱咯，賣呢啲盲盒公仔嘅。有觀眾話佢係中意買嗰啲穿珠仔，唔係啊嘛，即係佢可以揀你個名，咩外國比較少啊嘛。哦，你呢度話100蚊就覺得貴㗎啦，我哋。呢度仲有個名創優品又喺度開鋪，其實兩個都係名創優品嘅。哇，新鋪開張。呢度唔知幾錢租金啊！我諗50-60都要啦噃，要排隊入去添啊！入去睇下，而家唔行，第日好少會行嘅，因為而家熱啊嘛。名創優品就係廣州其中一個好大嘅企業嚟嘅，真係仲要排隊喎。本地企業。哦。如果普通人最熟知嘅牌子嚟自廣州，可能會係佢都唔出奇，但係唔知道會係嚟自廣州嘅，喺海外啊我講，馬來西亞吉隆坡我哋都見過，香港都有。要營造一種好多人嘅氣氛，好似咧賣嗰啲名牌手袋 LV 啊咁嘅感覺，要喺門口排隊嘅，排完之後入去慢慢揀手袋咁，差唔多嘅意思。至於呢度陳李濟終於開啊，其實如果佢攞嚟租出去做商場啊，一年可能收幾億都唔出奇嘅喎，唔知啊，啲錢使唔晒咯。即係啲錢使唔晒？使唔晒。佢寧願丟空喺度。丟空佢擺喺度做下形象工程。如果咋，我唔知啊。嗰度如果一個月租50萬咁，就係呢棟樓，又係咁大格咧，租到幾多個50萬？我知啊，大把錢唔係咁使啊。咁係，佢因為佢冇呢個營業項目啊嘛，佢淨可以銷售藥品啊嘛，咁咪咁咯，啊。從呢度開始有皇帝。係啊，南越王國啦，嗰時係就擺喺呢度啦。咁你諗下，佢就旺咗咁多年。旺咗1000年。唔止1000年咯。係咪同上下九係好唔同咧？即係好老實講啊，雖然咧好多人都未必會入去買嘅。上下九梗係要改造下。上下九要改造，佢冇嗰種氛圍。唔係佢冇龍脈所在。唔知啊。點解對呢個正？
呢度正對住就係財廳啦，廣東省財政廳。係。其實有時啲風水學係咁啊，你唔好啊，即係皇帝都揀得呢個地方，咁肯定㗎。冇錯，佢實有原因㗎。又係早幾日我同大家講嗰個古仔，正所謂山管人丁就水管財啊嚇。咁你如果呢度其實後邊嗰度係山嚟嘅意思，咁啊嗰度咧就興旺成條中軸啊！我去到後邊咧就係珠江河啦，應該呢度先啱嘅，而唔應該將個市政府搬去珠江新城嘅嚇。而家咧廣州市政府咧喺珠江新城辦公，梗係咧嗰度靚啊嘛。呢度行緊咧，之前都同大家講過，點解同上下九最大嘅一個唔同嘅咧，就喺呢度行緊係有冷氣，因為咧嗰啲鋪頭會冷氣滲出嚟嘅。而家我喺呢度行緊嘅時候咧，就一啲都唔熱㗎，好爽好過癮。上下九咧就唔係啦，鋪頭都冇冷氣。上下九咧應該改成嗰啲咧嘅，係啦。之後咧就好多奶茶店啦。係啦，做多幾間嗰啲歐城記嗰啲。外擺啊！擺出啲咁多。唔係出邊啊，直情擺喺條街上面啊，等佢哋。少少似呢個賣雪糕咁，咁佢咧就係一個鋪頭，然之後擺多幾張台可以坐出嚟。同埋咧，呢度有樹啊，上下九冇樹。係上下九冇樹，呢度有樹。好緊要啊！呢幾棵樹唔可以，所以點解有時啲樹都唔可以斬㗎？冇錯。咁啊，再往後行就已經係財廳嚟嘅。嗱，你譬如你有樹，我中午行我都唔曬又唔熱啊嘛。唔知有冇？應該係啊，呢度賣文具㗎嘛。文具啊！而家就變咗金鋪咯。後期咧，佢就變成步行街之後咧，就嗰啲 Blend 啊、咩 Giordano 啊、前邊呢一堆咯，就係前面呢一堆。而家就得翻 Blend 啦。啊！而家係得翻 Blend 啦。Blend 仲可以頂得順啊！大哥，擺雪糕。喂，屌！之前咧，我拍過一條短片嘅講呢樣嘢，係咪冇錯？有香港觀眾話喺深圳都試過100蚊收佢噴完之後，佢仲要唔係一個，係一堆喎。你一噴完之後，一堆人走上嚟。如果萬一我對鞋係特別版嘅，咁佢噴咗，咁咪弊。左腳就簽住阿美斯簽名嘅，右腳就黐住阿 C 朗簽名嘅，咁咪死，係咪先？梗係唔好啦，大家小心啲。我入咗嚟商場，今日連續行咗3間商場啊，北京路嘅，因為太熱啦。嗰啲上下九點唔得啊，冇商場啊，要行去個領展嗰度。唉，領展咁鬼遠。其實佢應該拆部分嚟嘅，呢個大商場。係呢度咧就廣百，我哋都係路過嘅啫，同友誼商場其實差唔多㗎啦，都係賣下啲化妝品。不過友誼咧就感覺上高端啲咁多啦，都唔係嘅，多啲手袋嗰啲咯。商場一行出嚟咧，你就可以嚟到大佛寺㗎啦。大佛寺日頭夜晚都值得嚟，夜晚就喺呢度影相。咁啊冇農曆新年嗰陣行花街咁多人咯，都多人嘅，好靚嘅影相係。嚟廣州遊玩必到之處，上下九咧就係爭咗呢一樣嘢咧。你話啲遊客有幾多個會上去？其實冇嘅，全部都係喺度影張相嘅啫。上下九咧就爭咗咁樣嘅打卡位，佢應該將嗰個商場咧，即係裏邊下邊好多古靈精怪嘢嘅商場咧，改造成咁就啱嘅。係啦，嗰個叫荔灣廣場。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都結束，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又帶大家睇咗唔同一面嘅北京路，啊唔係話成日千篇一律嘅，係咪？今日熱啲啊，行下商場啲。其實北京南都幾多嘢行嘅嚇，下集見，拜拜。